大家好，我係阿桃，一個90後輔導碩士畢業生，而家喺香港做緊全職輔導員。近年嚟咧，越嚟越多人講靜觀。咁上一集咧，我就講咗靜觀嘅4大概念，分別係適當嘅暫停、專注嘅當下、非批判思考同埋感恩。今集咧，我想用3個唔同嘅視角去分享靜觀，分別係我作為靜觀活動參加者嘅視角，俾大家知道下靜觀活動通常會係做啲乜嘢。跟住咧就係作為一個輔導員嘅我平時見個案咧係點樣運用靜觀。最後咧就係我作為一個人，一個 human being 嘅視角，點樣將靜觀融入去生活入邊。話說咧，我參加過唔同嘅靜觀活動啦，我發現咧都係大同小異嘅。一開始咧，導師咧都係會帶我哋做一啲嘅呼吸或者伸展去放鬆，俾我哋嘅身心進入一個比較放鬆嘅狀態啦。停一停，定一定個人，暫時咧喺忙碌嘅生活入邊抽離一下，有一個適當嘅暫停。跟住咧，導師咧就會帶領我哋去專注喺個呼吸同埋身體。咁嗰啲練習咧，通常有長有短嘅。短嘅咧，可能5分鐘到10分鐘就完成；長嘅話咧，可能係45分鐘或者1個鐘都有嘅。咁多數咧都會做一個叫做身體掃描嘅練習。導師咧會講一啲嘅指導語，去引導我哋將個專注力放喺個身體，由頭去到腳趾尾，仔細咁留意咧我哋每一個身體部分嘅感覺。又或者咧會做一啲嘅靜觀練習，可能係靜觀呼吸、靜觀飲食、靜觀步行、靜觀伸展等等。咁嗰啲靜觀乜乜、靜觀乜乜其實係咩嚟嘅咧？我會話咧係透過運用身體嘅感官，令到我哋有意識專注喺我哋做緊嘅呢一件事。因為咧，我哋好多時咧，其實都只係一個 human doing 而唔係一個 human being 啦。例如咧，我哋食飯嘅時候咧，只係做緊食飯嘅動作，而唔係專注喺食飯嘅過程。食緊呢一啖飯嘅時候咧，可能我哋已經諗緊轉頭要去邊一度玩，或者今晚食啲乜嘢好，又或者諗翻起上個星期做過啲咩。可能咧呢一刻你睇緊 YouTube， 其實咧你一邊咧係覆緊 WhatsApp 或者一邊碌緊 Threads 都未定嘅。咁其實咧做完呢一啲靜觀練習之後咧，導師通常都會邀請大家用一個非批判嘅態度去分享翻啱啱嗰個體驗有啲乜嘢嘅發現啦。咁話就話啱啱嗰啲練習咧係要我哋專注喺呼吸同埋身體。咁但係咧個過程入邊咧，我哋一定會有好多嘅念頭咧浮咗出嚟嘅。但係咧我哋唔需要對呢一啲嘅念頭咧有任何嘅批判。我哋只係需要意識到佢嘅出現，然後專注翻喺我哋嘅呼吸同埋身體。咁呢一啲念頭咧，其實好快就會過。靜觀咧係可以訓練我哋嘅專注力啦，同埋令到我哋咧感覺對生活嘅掌控度高啲嘅。因為咧好多時我哋生活嘅嘢咧，即係都未必可以控制到，但係咧呼吸就唔同，我哋隨時隨地咧都可以控制得到。咁分享完我哋嘅感覺之後咧，通常咧都會係一啲嘅練習感恩嘅環節。例如咧一個常見嘅練習咧就叫做十指感恩，就係咧我哋捉住自己嘅手指啦，就逐個數10樣感恩嘅人事物。或者咧有啲活動咧佢會叫你數由今朝起身到呢一刻感恩嘅3件事。咁咧其實數幾多件咧都唔係重點嚟嘅。個重點咧就係培養我哋去諗一啲感恩嘅事。呢一啲事咧唔需要係一啲大事啦，可能係今朝一起身咧落到巴士站就有車，然後咧上咗車咧又有位坐，又或者咧其實呢一刻咧冇病冇痛，行得走得食得屙得瞓得咧，其實都係一啲值得感恩嘅事。咁講到呢一個位咧，想推介一本書俾大家咧，叫做《一行禪師怎麼微笑》。咁個內容咧其實同宗教係冇太大嘅關係嘅。呢一本書咧，我覺得好嘅地方咧，就係佢個文字好簡單，但係個道理好深刻。其中一個咧，佢就話：我哋牙痛嘅時候咧，我哋會唔快樂；但係咧，當我哋牙唔痛嘅時候咧，我哋都係唔快樂。冇牙痛嘅時候咧，其實係一件快樂嘅事啦。如果我哋冇意識到呢一樣嘢咧，就係一個捨受。佢就提醒我哋咧，喺一啲冇出問題嘅事上面咧，其實都值得去感恩。以上嘅活動咧，正正咧就係帶出咗靜觀嘅4大重點啦。咁但係咧，知道同做到係兩回事嚟嘅。學咗個方法咧，喺日常生活度實踐先係最重要。
咁所以咧，通常一啲靜觀嘅活動咧，都會俾家課我哋去做啦。咁個導師咧就會叫我哋揾一個生活習慣咧去做靜觀，例如係靜觀洗碗、靜觀刷牙。咁其實總之就係你做嗰件事嘅時候咧，就專心做嗰件事，其實就已經係靜觀嘅啦。老實講咧，其實我第一次接觸靜觀嘅時候咧，唔係咁中意嘅，因為咧我係覺得好悶、好無聊啦。佢嗰陣時咧教我哋靜觀步行啊嘛，其實我係唔明點解我哋要去學行路啦，行就行啦。即係點解要將行路分成幾個步驟？左腳腳掌落地，然後腳尖落地，跟住感受個重心喺左腳，然後咧個右腳抬起，然後右腳嘅腳掌落地。我係覺得哇，做緊啲乜嘢？咁所以咧，其實嗰一下咧，我係覺得我唔會再接觸靜觀呢一樣嘢。咁但係咧喺機緣巧合之下咧，工作上面咧有一啲活動咧係同靜觀有關嘅。咁為咗樹出去唔使坐喺 office 度咧，咁我幾大都走去上堂啦。結果咧，第二、第三次咧都有一個幾好嘅體驗。咁做完嗰啲靜觀同埋感恩練習之後咧，我發現其實成個人咧係唔同咗啦，對生活咧有唔同嘅體會。所以咧，我從此咧其實係對靜觀有個改觀，甚至乎係愛上咗呢一件事啦。我覺得咧靜觀對於輔導員嚟講咧好有用啦。嗰陣時讀書咧，老師咧有講過一個靜觀嘅練習咧，就係喺人哋嗰句嘢未講完之前咧，就唔好出聲。唔好急住去接嗰句話，咁大家咧可以留意下啦。好多時咧，我哋一聽到人哋講嘢咧，其實人哋都未講完嗰句嘢咧，我哋個腦就已經有一個自動導航咧，但係我哋諗咗好多嘢啦。可能咧會想去反駁人啦，又或者想去表達自己嘅觀點。咁其實咧，適當嘅暫停係真係好緊要。我哋可以聽完咧，先至去做一個回應啦，而且用一個開放好奇嘅心去聽，少啲批判。咁老實講咧，其實作為一個輔導員咧，即係都係一個人啫。有時候咧見個案咧，可能都會覺得眼瞓啊，會肚餓啊，咁都係人之常情。咁咧，當意識到自己分咗心嘅時候咧，用一兩個呼吸咧，俾自己好快翻返去嗰個做輔導嘅當下。練習靜觀咧，其實除咗可以提升輔導員嘅個人修為咧，仲可以幫到啲個案。我通常咧會用喺一啲壓力比較大或者有焦慮情況嘅 case。同埋呢一啲有痛症嘅 case 都適用嘅。咁咧，我見佢哋嘅時候咧，就唔會做晒成個身體掃描或者成個靜觀飲食、靜觀步行嗰啲嘢啦。我會邀請佢哋咧，同我花幾分鐘去做一個呼吸練習。做之前咧，會問下佢哋嗰一刻嘅身體狀況係點啦。做完之後咧，都會問下佢哋覺得點。咁通常咧，我會播一個聲帶咧，就叫做3分鐘呼吸空間。呢一個聲帶咧，我同好多個 client 做過咧，佢哋都話有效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睇完呢一條片，可以去我嘅 info box 度撳呢一條 link。咁我覺得咧，一開始咧冇揾啲太長嘅練習啦，除非佢哋自己要求。因為太長嘅話咧，通常堅持唔到好耐咧，就會想放棄噶啦。咁好難咧培養成為一個習慣。至於靜觀飲食、靜觀伸展或者係身體掃描咧，我會搞一啲靜觀活動俾佢哋有一個完整啲嘅體驗。咁最近咧，我上緊一個8星期嘅靜觀課程啊，希望上完之後咧，可以用靜觀去開組。最後咧，我想用一個 human being 嘅角度同大家分享。上一集咧，我咪分享我去歐洲嘅，我會話咧，成個歐洲旅行嘅體驗咧都好靜觀，有好多嘅發現啦。例如咧，我發現我對歐洲咧其實係冇太大嘅興趣，因為咧我意識到咧，我上唔到飛機嗰下咧，其實係冇太大嘅失落感。然後去到歐洲嘅時候咧，我又發現我好掛住香港嘅一切啦。其中一個好深嘅感受咧，就係覺得香港嘅嘢食咧係好正。話說咧，呢一個係我同朋友咧，喺挪威食嘅第一餐啦。咁我哋一人叫咗一個主菜、一杯啤酒咧，係合共港幣500幾蚊啦。咁個味道其實係正常嘅，但係好貴啦，同埋食唔飽。咁之後咧，我哋去到法國咧食咗一餐啦，個甜品係咁嘅樣嘅。嗰個口感咧係好似西芹咁樣嘅蔬菜啦，配一個好甜嘅馬卡龍，然後一個超級酸嘅梅汁。當我食咗一啖嘅時候，我已經覺得哇不得了。再食多一啖嘅時候，我真係反胃啦，真係作嘔。跟住我就再冇食過一碟嘢。咁喺成個食嘅過程咧，其實我都係好留意自己嗰個身體反應啊，同埋係用一個非批判嘅態度去體驗。咁可能咧，你會話吓咁都非批判？你又話佢好酸，又話佢好難食。咁其實咧，非批判咧唔等於冇自己嘅想法啦，而
而係唔去批評自己，反而咧係去接納自己有呢一啲嘅諗法。無論嗰個諗法係咩都好咧，都係一個發現，都係一個屬於自己嘅感受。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凡事都唔需要太過介懷啦。佢只係一個味道嚟嘅啫。知道自己唔中意食呢個味咧，下次就唔食咯。跟住咧喺嗰個歐洲嘅旅程入邊咧，我哋好多時咧都係買嘢翻去食啦，又平又好食。咁除咗煮嘢食之外咧，我喺歐洲嘅期間咧做得最多咧就係同我朋友去瞓下草地啊，去睇下雲、睇下書、睇下星星，同埋傾偈。咁我發現咧，原來唔同嘅地方咧嘅草係有唔同嘅味，同埋唔同嘅地方嘅雲咧飄嘅方式同埋形狀同埋個速度咧，其實都好唔同啦。平時咧喺香港咧咩都講求效率咧，其實我哋好少咧會安排一個時間去放空去感受個大自然。當我哋開放我哋嘅感官嘅時候咧，其實成個體驗咧係真係好唔同嘅。最後咧，我好想同大家分享下咧我坐 business 嘅經驗啦。你睇下係勁開心啦！我由上機食到落機啦。咁一開始咧，我仲諗住咧去打稿同埋瞓覺啦。咁但係真係太正，我好想好好咁感受下坐 business 嘅舒服啦。我完全係唔捨得瞓。咁最後咧，我淨係瞓咗3個鐘啦。喺12個鐘頭飛機入邊，我睇咗4套戲，然後完全冇寫過稿啦。嗰下咧，我係感受到咧聽從自己內心嘅聲音，活在當下咧就係咁簡單。而呢一程機咧，只係需要2400蚊。然後翻到香港之後咧，我係瘋狂咁食一啲我好中意食嘅嘢啦。然後咧食到一啲好食嘅嘢咧，對於我嚟講嗰個愉悅感咧係超級大啦。依家我每一日咧都係好感恩咧生活喺香港呢一個美食天堂入邊嘅。咁最後咧，我想同大家咧重溫一下靜觀嘅4大重點啦，分別就係適當嘅暫停、專注嘅當下、非批判思考同埋感恩。可能你會覺得我好長氣啦，重重複複，重重複複。咁咧，我希望大家睇完呢一條片咧，會記得呢4樣嘢，同埋咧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 一齊透過輔導踏上心靈富足嘅旅途。咁我今日嘅分享咧就到呢一度先，我係輔導員阿桃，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